自我檢測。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做喺度嘅我係嚟教大家點樣喺屋企自己驗血糖嘅。咁驗血糖咧，我哋首先要準備兩個膠兜啦，咁一個血糖機、試紙、一個採血嘅針啦、紗布啦，用嚟止血啦。跟住啦，就有兩片消毒紙巾嘅，係用嚟抹手同埋抹工具嘅，同埋消毒酒精啦。消毒酒精咧就要係個日期係最佳使用日期嚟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會有筆啦，同埋記錄血糖嘅紙啦。咁我哋度血糖前咧，空腹咧就係4至5.5嘅水平啦。隨機就係4至7.7嘅，咁一陣會再 show 俾大家睇。有一個樽啦，有蓋嘅，同埋係用嚟棄置呢個採血針啦，就防止危險嘅。咁好，依家我會教大家先洗手嘅，一開始用75度嘅酒精消毒酒精。首先手掌對手掌捽5下，手掌對手掌加指罅啦，都係5下。第三個步驟啦，就係手背對手背啦，捽埋指罅，但係兩邊都要。跟住第四個步驟啦，就係指背，兩邊都要。跟住係拇指，兩邊都要。跟住就係手指尖啦，兩邊都要。最後手腕，我哋捽手腕。兩邊都要，咁呢個過程咧就要需要係20秒或以上咯。咁洗完手之後，我哋就開始度血糖啦。首先我哋準備血糖機，跟住咧就檢查呢個試紙嘅最佳使用日期。咁我哋小心打開啊，避免打瀉。咁你攞咗試糖紙出嚟之後咧，就記得要吸翻好佢啦，避免潮濕啦，影響佢嘅使用效果。咁我哋試紙咧，咁就有兩邊嘅，金屬呢邊咧就係插入部機啦。咁插部機咧，佢會自動機響咗嘅。咁等佢有個血糖，有個突厥嘅標誌啦，咁代表部機 ready。咁我哋而家用消毒酒精搣開掉咗佢，掉咗落個兜度。先消毒啦，我哋要用嗰隻手啦，由內向外抹啦，咁就消毒。咁我今次會度無名指嘅。咁依家就準備採血針啦。咁樣擰開。咁啊，呢個掉咗一條先。咁咧，而家就會教大家點樣，就我哋度血糖拮手指咧，就會拮手指較側邊嘅位置啦，咁會減少痛感嘅。咁我依家拍埋，好，咁咧就將血嗰位擺去呢度，跟住用紗布即刻止血先啦，咁就撳住佢啦。跟住，咁我嘅血糖係6.7啦。咁我哋會寫低喺個記錄表嘅合適嘅位置呢度。今日就寫翻日期啦。咁好，咁我哋止血先啦。止血啦，咁就用翻呢張紙啦，就好呢個掉咗佢先，用呢個紙啊，咁就包翻呢個，咁就掉咗佢。呢個咧就擺翻落個兜度啦，落呢個啦。咁我哋咧就冚翻好佢啦，好嘛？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啲物品咯，將啲物品污糟嘅嘢就掟咗佢。咁我哋繼續啦。咁我哋完咗呢個拮血糖啦，我哋要搣開呢個酒精消毒紙。
咁我哋需要消毒翻我哋用過嘅物品啦，確保翻下一個用係乾淨。跟住仲有個血糖機，就表面就消毒翻。好，呢個紙都掉咗啦。咁我哋今個驗血糖嘅步驟都完成啦。咁我哋最後講翻，咁我哋嘅空腹指數就係4至5.5啦。咁隨機就係4至7.7嘅。咁由於我啱啱咧就食咗飯，隔咗1-2個鐘左右啦，咁就算隨機咁係正常。咁你揀翻自己啱嘅時間就可以。咁我今條自我介紹血糖嘅片就係咁多，完成。